個 Bangor 呢度好快就會睇到呢、一個係世界上邊最高嘅 thermometer，叫做探熱針 thermometer 個探熱針，可以知道而家呢一度係最熱係幾多度咯？呢度個天氣啦，但係而家最快呢一度已經係去到幾多啊？老公120啊，120啦，咁就非常非常之熱啊！呢度。你會睇到嗰支探熱針喺嗰度。通常一般我嚟到呢度都已經係11點幾、11點幾，因為通常我都係放咗工3點半、4點先開始出嚟嘅。但係因為今日休息，所以出早咗，所以就好快可以睇到，你睇到喺左手邊呢一度就會睇到一支好長嘅探熱針，嗰個最紅色嗰度就講你聽，而家個出邊個天氣個熱度大約係幾熱啊？唔知你哋睇唔睇得到咯？睇到喺對面呢度而家睇到好紅色嗰一度咧，寫住幾多老公117。呢度寫117度個再加3個上面係120啦。120，所以咧我退翻喺我架車嗰度，都係顯示係120。但係有個好咧，就係而家佢冇塞車啊！如果我啱講完，好似前邊就好似慢咗落嚟啦。上山啦。係啦，跟住我老公嚟到呢度大約幾耐到咧？我老公話過咗2個山高咧就會到啦。但係個山第一個高啲，第二個高啲啊？
要開得好快嗰陣時候，係先讓個快過去走先。即係如果你識嘅話咧，大家都會咁樣做，咁就唔會形成有塞車啊，或者有令到個個都明明呢條係快拎嚟嘅，但係你走得好慢，你壓住條線，唔會咯，係好有秩序嘅。但係又唔需要人哋叫，又唔需要逼人哋，又唔需要乜嘢做乜嘢，佢好自覺咁覺得自己慢，佢就會向右邊走，等後邊架車快走個人向前行先。所以而家你睇到兩邊咧係乾到咧，成個沙漠係好乾，乾到剩翻，我諗剩翻嗰啲叫做咩啊 ？Cactus 叫咩啊？Cactus 叫咩啊？嗰啲喺熱沙漠出嚟嗰啲草啊、樹啊可以生存，其他啲叫做 Cactus 叫做咩？其他啲樹木係生存唔到，因為真係太熱太乾。你睇到啲人慢咧，佢會閃住個 emergency 燈咧，咁去係啦，我冇睇到個 fit 數。你會睇到啲人慢駛嘅話